差佬嚟緊。你有冇報警先？而家錢啊俾晒佢，唔俾我走啊嗱！而家錢咧，俾晒你咯，做咩行㗎？我唔識咁嗰度，我要收錢。你嗰個俾幾錢啊？俾佢手嚟，夠未？未夠再俾你。找錢，找錢啊！識計數啊！走啊！行開啲啊！你我行開！差佬嚟緊而家。俾晒錢你仲唔走？行開啦！黐線嘅都，俾晒錢你仲唔走？佢搞錯搭的士，而家咩事啊？佢頭先咧就話佢而家濫收車資，個車咗落，我俾咗錢佢仲唔俾人走？報警啦！好，佢打人啦！報警啦！佢打人啦！報警啦！報警啦！喂！報警！幫我報警！快啲幫我報警！幫我報警！快啲攞翻啲嘢俾我！喂！嗱，而家佢攞咗我啲嘢啊！報咗警啦，報咗啊！錢啊收晒，阻住晒人哋。佢話我咧，佢話我啲貨咧收佢哋合理。你攞翻啲貨嚟啊！牛二灣屏山苑有的士同乘客喺度爭執，有人踢，咁啊，而家我而家報警，我先過嚟啫。錢就俾咗你㗎，我唔係，我係住客嚟嘅。走啊！係啊，而家有錢俾晒你啦，仲想點啊而家？搭的士嚟㗎，使乜串啊？我同你報咗警，咁咧，而家嗰個而家有個男人咧，佢就離開咗。唔好出條路嘛！我屏山苑嗱，我而家見到有你哋同事嚟啦。唔好走啊！係啊，係你哋嘅同事嚟。唔該，我哋做證人啦。有人踢嗰道門，我俾翻段片你啊。我攞幾塊板，佢瞓低玩要玩到咁樣樣啊！俾咗錢佢而家仲要唔俾我走？佢而家鎖住晒我啲貨，而家唔俾我走，搭的士打鬼啊！係啊，我俾咗錢佢而家唔俾我走。我梗係香港人嚟㗎啦，淨係咁嘅嘥人時間啦。同佢報咗警。你咪嘥氣啊！借揸的士，揸多幾轉好過啦，玩嘢喺度。錢又俾咗你啦，算數咯，威都攞晒啦。咁大個人都唔識做啲嘢嘅啫，係啊，我同個的士司機過。又唔會爭到啲乜嘢嘅嘢嘅你都。先生，錢都俾咗你，我錢都俾咗你，你自己做乜嘢先？我而家冇嘅，冇啊，報啊，係阻住你做嘢咩？白痴，搭的士都唔俾，乜嘢嚟？嗰幾塊板過嚟幾蚊？手聽 carry 啫嘛，如果我工資去打數搭的士啦。我哋搭完的士出嚟，佢咪收我工資咯。塊板我手拎，佢都要收我。跟住佢鎖住咗，我俾完錢佢都唔俾人走。